選擇一個住得舒適嘅好房子，唔係一味追求低價，而係揾一個出則繁華、入則寧靜，仲可以俾到你 VIP 高質量服務嘅小區。呢度就係我哋上城南岸，係你超高性價比嘅選擇。點解話上城南岸係香港人置業嘅首選呢？開發商嘅實力、兌現能力以及居住體驗感三大暖心進化，配套嘅升級同埋我哋24小時萬科物業，居住體驗感越嚟越便利啊！上城生活嘅進化令我哋嘅生活更加便利。你睇榮利中港南岸線即將啟航，落樓即係站點，輕鬆直達我哋香港，無縫連接中港兩地，安家於此，從此生活與事業都可以從容駕馭。接駁榮係上城站，每日有20幾個班次往返，喺樓上用手機 Apps 訂票，嘆杯茶，輕輕鬆鬆落樓，喺家門口就可以享受 VIP 服務啊！講好陣啦，納入咗我哋中山城區噶啦，享受我哋10分鐘嘅城心生活圈噶啦。項目出發5分鐘到達我哋嘅廣好兒童公園，對面就係我哋嘅濕地公園，同埋我哋嘅萬文匯 V Park。3分鐘到達我哋廣好鎮醫院噶，衣食住行全面覆蓋，再經5分鐘到達我哋嘅中山城北高速收費站，途經我哋嘅深中通道，直達我哋嘅香港。中山三毛超市已經開業啦，從我哋項目出發，揸車15分鐘都唔使，即可到達我哋嘅中山三毛會員店。而家三毛嘅極速達服務亦都覆蓋晒我哋嘅成個小區，足不出戶，揸住手機落單就可以享受我哋三毛嘅極速配送服務啊！吃喝玩樂一站式服務，而家成交仲送埋5000蚊嘅三毛購物卡俾你體驗下啊！等你實現購物自由嘅喎。開發商嘅實力同極致嘅服務，相信就係咁多香港人扎堆購買嘅原因。連香港明星都選擇嘅好房子，喺呢度嘅業主有60%都係香港人嚟㗎。開發商用心打造呢度一草一木，對於園林嘅品質要求都極致之高，令你每日返屋企都行一條穿花拂葉嘅靚路啊！一個住得安心嘅小區，源於交付之後，生活依然有持續增長、持續變好嘅信心。上城南岸滿足晒你對理想生活嘅全部追求。樓下有我哋健身室、瑜伽室、辦會所、雙泳池同埋你嘅兒童遊樂場，萬科5星級物業配套，全面配套，服務貼心。而家啦，我哋嚟到我哋嘅上城南岸嘅實體示範單位啦。咁上城南岸全新加推嘅純南向新品，面積段就係我哋嘅80至我哋嘅110方，3房至4房嘅，精裝交付，實景現樓，即建即所得，即買即出房產證㗎。戶戶朝南，全新嘅4房單位呢，係睇我哋嘅園林景同埋你嘅泳池景嘅。咁入到嚟我哋一個廳嘅話呢，我哋嘅廳呢係我哋餐客廳一體嘅。咁我哋呢個房間呢110方，做咗我哋嘅4房嘅。前面係我哋嘅書房，跟住我哋後邊呢係我哋嘅3個房間。而家我哋睇下我哋嘅餐台先啦。餐台呢邊呢係擺咗一個6人台嘅餐台。咁呢個面積呢係夠晒我哋6個人坐噶啦。咁啦，到呢一個我哋嘅廚房。廚房位置嘅話呢，係做咗個 U 字型嘅廚房，咁咧入邊咧容納2-3個人喺入邊都係綽綽有餘噶。咁入嚟我哋嘅靜區，靜區嘅話呢係做咗3個房間以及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。公共衛生間嘅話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噶。咁咧仲有我哋嘅次臥啦，係我哋公主房，俾我哋嘅小朋友。好啦，仲有我哋嘅王子房。然之後再過嚟嘅話呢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係帶套間嘅，咁呢亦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套間。咁呢我哋嘅床呢做咗個3邊落床嘅 king size， 咁呢空間都係非常之廣闊噶。咁呢仲有另外一個單位，帶埋大家去睇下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我哋嘅88方嘅示範單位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啦係我哋嘅2梯4伙嘅。咁88方做到咗我哋嘅4房嘅喎。咁而且我哋嘅係豎廳設計。南北對流噶，咁前邊係有我哋嘅書房嘅，咁後邊呢亦都 set 咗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，同埋我哋2個次臥啦，仲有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同埋套間噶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嘅餐台同埋餐台放位置放到5到6人位，然之後我哋呢一個廚房位嘅話呢，亦都係設計咗一個冰箱位俾你放冰箱噶。好啦，咁依家呢我就體驗晒我哋所有嘅示範單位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去總結一下先。落到嚟，我哋做翻總結先啦。依家開發商做一個服務升級，感恩回饋，限時特價，只需要8000幾蚊，正宗交翻俾你噶。依家買仲送我哋嘅產權車位同我哋嘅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添。首期只需3萬蚊即可上車啦，即買即辦證，即買即入住，一步到位嘅安家正當時啊！而家仲等緊乜嘢？快啲聯繫我，實體感受下先啦。